就係呢個味道。到小黑同埋 Adam 介紹美食嘅時間啦。今日介紹啲咩咧？今日又係介紹吉野家。冇人就中意食吉野家，唔俾咩？餐啦，其實咧呢個早餐咧我成日都會食嘅，就係呢個咧讚岐烏冬配雞扒昆布咯，係啦，同埋呢個雞扒嘅，呢個麵啦，好好食咯。其實咧呢個烏冬咧就唔止一般嘅烏冬咯，佢係一啲係類似係手工冷藏烏冬。咁佢咧其實咧咬落去咧係好有口感嘅，同埋咧就係咧你會咬到係有厚實感啦，同埋咧都好唔粗嘅，其實都咁啊雞扒其實咧佢都算係唔係太大嚿啦，大約係有5、6嚿咁樣啦，係都 OK 嘅。而且個雞扒咧係煎過嘅，咁佢食到有啲焦香味啦。Hello，咁然之後咧就係食到有啲 juicy 嘅，好有口感同埋好有水嘅感覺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呢個讚岐烏冬雞扒啦。